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Have you ever thought about saving water in-house? It sounds impossible, doesn't it? But we are going to show you it works.呢次咧參加咗咧係英特爾國際科學與工程大賽，咁呢個係全世界中學生科普級別最高嘅比賽嚟嘅。咁好慶幸咧，我哋今次攞咗一個專項獎，係關於水科技嘅，獲到呢個水科地嘅評委咧一致嘅認同嘅，所以我哋都好開心嘅。我哋今次獲得嘅呢個獎項全稱就叫做沙特國王阿卜杜拉及其成員天才及創意基金會水科技專項大獎。咁呢一個獎項呢，就係佢哋為咗鼓勵青少年而設立㗎啦。咁大家都知道嗰度係一個好缺水嘅地方，所以得到佢哋嘅肯定，我哋都非常開心嘅。今次喺澳門首次以環保項目嚟獲得呢個國際獎嘅，所以我哋覺得做環保係有出路嘅。今次我哋好幸運啦，就攞到一個咧 Special Award， 一個特別獎。咁係沙特阿拉伯國王咧頒俾同水資源有關嘅項目嘅。其實個含金量都好高啊！除咗佢係同水資源有關之外咧，就係 Intel ICEP 咧，佢頒唔頒獎俾你嘅話，睇你嗰個科學分析嘅能力高唔高。其實好多材料都可以做到水循環嘅，但係水循環做咗出嚟之後，佢個水嘅含菌量達唔達到使用標準嘅話，呢個係一個關鍵性。咁睇呢一個作品裏邊嚟講嘅話咧，佢哋可以有科學性嘅分析，將好多嘅材料做個測試同埋篩選，最後選用咗蔗渣同埋另外兩個材料合併埋做出嚟嘅一個低成本又可以達到廣泛使用嘅水循環再用嘅系統。鏡平師生喺呢一次參加世界嘅創新科技嘅青少年大獎賽裏邊咧，係獲得咗一個突破。呢個突破主要就係話佢呢個獎項咧係第一次係以環保類嘅項目嚟攞獎。第二個亦係澳門參加呢項比賽裏邊第一次有學生獲得呢個專項獎。而呢個專項獎咧係由專門嘅專家評比出嚟嘅，係以沙特阿拉伯國王阿卜杜拉嘅名字命名嘅一個專項獎，所以咧係難能可貴，意義非常特別。次獲獎其實唔係咁順利嘅，一波三折嘅。我哋喺安檢時候咧，俾人 ban 咗4次，臨尾直情要我哋將個裝置咧完全撤銷咗嘅。好慶幸我哋今次我哋嘅團隊、我哋嘅老師、我哋嘅學生咧，呢個應變能力非常之好。我哋用1日時間咧就可以完全改嗰份 presentation 嘅稿啦，跟住重新演繹方法，從而獲得呢個評委嘅認同嘅。Intel ICEP 佢安檢好嚴格啊嘛，開始佢係話嗰個固體微粒唔可以 show， 跟住我哋就收翻啲沙同埋一啲活性炭啦。之後第2次啦，佢又話植物材料唔俾 show， 嗰樣嘢係我哋最重要材料嚟嘅，但係佢話又唔俾 show 咯，所以之後我哋又收翻我哋嘅嗰個材料啦。咁最後咧佢又話成個 device 唔俾 show 咯，跟住我哋就成嚿嘢咁樣收翻佢咯。所以最後我哋係冇嗰個 device 咯，我哋就淨係齋份 poster 同埋呢啲嘢咯，我哋就只可以改我哋嘅 presentation 啦。個比賽其實主要分為幾個步驟嘅。第一個開幕式啦，開幕式就話咧就有一個叫做閉門答辯，即係只准學生入，我哋老師咧都喺門外邊等㗎啦。咁過咗呢閉門答辯嗰日之後話咧，就會有一日叫做公眾展示日，開放俾大家去參觀嘅。咁最後咧就會有2晚嘅頒獎典禮啦，一個就係專項獎嘅頒獎典禮啦，另一個就係呢個大獎嘅頒獎典禮嘅。咁我哋今次獲獎就係專項獎頒獎典禮嗰晚獲獎啦。去拎到獎就梗係好開心啦！其實喺澳門做環境項目嘅人都比較少咯，所以我哋一路行過嚟都好少得到肯定啦。咁同埋我哋之前喺 ICEP 我哋都係冇拎到獎啦，就對我哋都係有一定嘅打擊啦。咁嚟到 Intel 之後咧，喺安檢嗰度又出咗一啲意外啦，即係拎到獎嗰一刻就會覺得之前嗰啲付出啦，同埋即係辛苦都係值得嘅。咁同時啦，係對我哋嘅報告一個肯定啦，同埋終於啦，我哋都可以俾到幫助同埋支持我哋嘅人一個回應啦。